其實咧，我哋呢個 show 咧，好似係有關於唐吉訶德，咁由幾個組別咧咁樣組合埋一齊咧，咁就表演一啲關於夢想啊嗰啲好熱激情嘅一啲故事俾大家睇喎。咁陣間咧，大家可以細心咁欣賞下啦。誒，呢位先生你好啊，我想問咧，你做咗 Young Friends 嘅會員未㗎？未啊，未做啊！喂，咁一陣咧完咗 show 之後咧，咁可以去翻我哋入口個 counter 度報名喎，咁有好多着數等你拎㗎，係。好多謝大家今日嘅嚟臨啊！咦，個 backdrop 好靚啊，個 display panel 仲靚啊！等我揾個觀眾陪我影張相先。咦，先生你介唔介意同我一齊影張相啊？不如我哋出嚟啊！我哋開心啲笑啊！耶！呢張相送翻俾你啊！多謝，麻煩你落去坐啊，唔該晒。咦，我電話響喎，聽電話先。喂，喂，你仲未到啊？開 show 啦，快啲嚟啦！你嚟到就 SMS 我啦。喂，好啦，拜拜。哎呀，好肚餓添！頭先趕住嚟睇 show，我連飯都未食啊！請問你有冇嘢食喺度啊？冇啊。你咧，有冇啲零食嗰啲啊？冇啊。冇啊，咁唔緊要啦。各位晚安，歡迎嚟臨2009夏日賣藝賣 Summer Show。為咗令節目能夠順利進行，請大家關上你哋嘅手提電話同埋其他嘅響鬧裝置。哇，聽講要熄電話喎，嗬？嘿，搞掂。嗱，我都熄咗電話啦，你哋記得熄電話喎。震機都唔好啊 ，SMS 就更加唔得啦。嗰啲光會殘住隔離嗰位觀眾睇 show㗎，記得要熄電話啦。你哋熄咗未呢？未經准許，請勿錄影、錄音及拍攝。我知個 display panel 好靚，但我哋完咗 show 之後先影啦。因為由而家開始就只有大會嘅攝影師同埋攝錄師先可以進行拍 video、影相同埋錄音嘅咋。我部相機收埋咗啦，咁你哋呢？場內請勿飲食。雖然好肚餓，但係都係完咗 show 先至去食嘢啦。嗱，如果就算係香口膠、糖都唔可以喺場入邊食嘅。你哋收埋晒啲嘢食未呢？節目進行期間請保持安靜。我哋遲啲先慢慢傾啦，咁而家就等我哋安靜咁細心咁樣去睇呢個 show 啦。好，就係開 show 啦，不如大家俾掌聲我聽下先啦。唔錯唔錯，仲有歡呼聲咧。幾好幾好，多謝合作。好啦，觀眾準備好啦，後台準備好未呢？後台。好，咁演員準備好未啊？演員。好，咁我哋開 show 啦。
唐吉訶德。雖然佢做咗好多好低能嘅嘢，但係我覺得佢有一樣嘢係比其他人優勝嘅，就係佢有夢想，而且佢真係會去實行。我身邊有好多人都淨係識得講自己有啲咩夢想，有啲咩想做，但係就唔做任何嘢去實行。我呢？我嘅夢想係做一個漫畫家。喺我2歲嘅時候，我就已經識得揸筆同埋畫一啲火柴人啊、圓圈交叉嗰啲簡單嘅嘢。喺我幼稚園嘅時候，我啲老師同同學，佢哋個個都好誇張咁樣讚我啲畫畫得好靚。我嗰陣時真係好開心㗎。雖然我屋企冇乜錢，唔可以周圍去旅行畫唔同嘅景色，但係每當我行出街，見到街上面忙忙碌碌，好似喺度互相競逐一樣嘅人群，我就會攞本畫簿出嚟，將佢哋一一畫低。去郊外玩嘅時候，見到好多好高嘅樹上面掛滿晒蜘蛛絲，於是我又覺得好得意，就攞本畫簿出嚟，又將佢哋畫低。夏天嘅時候，去到海灘游水，平靜嘅海面，歡樂嘅氣氛，令我忍唔住又要將佢哋畫低。喺小學嘅時候呢，我淨係掛住畫畫，上堂都不停喺度畫，令到我啲成績一落千丈。最後仲要見家長添啊！但係我後尾就覺得，如果我成績好嘅話，就冇人會理我㗎啦。好神奇地呢，我都唔知自己用咗啲咩方法。雖然上堂都係照畫畫，但係我嘅成績就越嚟越進步。喺我嘅成績進步得好快嗰陣時，有啲老師就乘機走嚟勸我，佢哋話：既然你成績咁好，點解唔試下將醫生啊、律師啊呢啲好賺啲嘅職業作為目標呢？漫畫家唔賺得幾多錢㗎咋。但係我冇理到佢哋㗎，我真係好硬頸。喺我中學嘅時候，唔係，應該話由升中嘅時候，我明明可以讀到 Band 1嘅學校，但係我就專登要揀 Band 3嘅學校，為咗令自己讀得輕鬆啲。喺我 Form 1嘅時候，有一日我放學返屋企，見到我屋企嗰邊有好多黑煙喺度飄，原來我屋企火燭啊！我以前畫落嘅所有畫、所有作品，全部都擺晒喺嗰個屋企裏面，所有嘅畫，砰！咩都冇晒。當救火工作完咗之後，我上到去我屋企，見到我啲畫唔係燒到就嚟化灰嘅殘骸，就係一啲俾水淋到就嚟溶晒嘅爛紙。我嗰陣時
但係我嘅喉嚨好似俾啲咩棘住咗、塞住咗咁樣，咩聲都出唔到。嗰次之後，我攞唔起我支畫筆，我唔敢掂佢，一掂到支筆，我就好似掂到啲咩好恐怖嘅嘢咁樣，即刻放手。我唔夠膽去執起佢，我都唔知點解。之後過咗半年，我有一個同學由外國旅行返嚟，帶咗好多好靚景色嘅相返到嚟。我見到啲相之後呢，好想將佢哋畫低㗎，但係我仍然係唔夠膽攞起支筆啊！喺嗰陣時，我有一個由小學開始就識得嘅舊朋友，佢每一日呢都不厭其煩咁樣同我講，佢鼓勵我話：你畫啦，你畫啦，我想睇啊，我相信你畫得到㗎。然之後過咗一段時間，我下定決心，終於再次攞起支畫筆，用咗3日2夜嘅時間。嗰2晚呢，我係完全通宵冇瞓到，咁樣去畫嗰啲相，將佢哋逐幅咁樣畫低。而家諗起嚟，真係覺得嗰陣時我好瘋狂啊，好癲啊！到而家我去到邊都唔會放低我嘅筆同畫簿㗎。我相信有朝一日我會成為出名嘅漫畫家。呢句嘢講起上嚟真係好老土，不過係真心話嚟㗎。釋放，釋放。唐吉訶德。
咁嘅人，佢可以為咗自己嘅夢想放棄晒所有嘢，去做騎士。而我呢，我冇呢個勇氣。由細到大都係一個好 discipline 嘅人，同我講夢想，我有冇呢？你哋有冇啊？夢想啊，我唔夠膽有，因為我好驚，當我做唔到之後嗰種失望嘅感覺，我真係好討厭嗰種感覺㗎。我記得咧，我細個嗰陣時咧，每一日都係8點返學，12點放學，1點食晏，3點就去補習社啦。我覺得嗰種生活咧冇乜自由，好似所有人都幫你，你成個人生咧都有人幫你安排晒咁，好討厭嗰種生活。所以話夢想，我唔知係乜嘢。不過有一樣嘢咧，我由細到大咧都好中意做，嗰樣嘢就係唱歌。但係我唔夠膽俾我媽知啊！我好驚佢殺咗我，如果唔同我講嘅話。我甚至有幻想過，係幻想啊！自己將來要做一個歌手，但我冇同我任何人講。我同屋企人關係咧唔係幾好。我記得有一次，我同個細佬嗌交。嗌到我哋要報警，佢衝埋嚟想打我，我避開，走。啲警察嚟到屋企，當時我真係覺得好冇面啊，好想走啊！但係點走都走唔開，喺屋企，我真係覺得好冇面啊！點解要打交打到成層樓人都知？於是我細佬就俾人帶咗去醫院，而我媽咪夜晚返嚟嘅時候見到我當時就不停咁樣喊，因為我當日真係好傷心。佢同我講，佢話：點解你要咁做啊？當時真係好傷心啊！點解你會咁樣話我嘅？你將所有責任都推晒落我度啊！你哋冇錯嘅咩？我真係覺得你黐線㗎！一個咁樣嘅屋企啊！於是好多時候咧，我都唔中意喺個屋企度，我中意喺條街度行。冇啊，就係行㗎咋，因為我唔中意留喺嗰度咯。咁喺條街度有冇舒服啲啊？咁又冇喎。不過點樣都好過留喺個屋企。雖然我冇唐吉訶德嘅勇氣去追尋自己嘅夢想，但係我會將我自己中意做嘅嘢收埋喺心裏面。我會唱歌，直到有一日我唱唔到為止。
個有夢想嘅人嚟㗎，但係佢冇將呢個夢想變做目標。咁其實佢呢個夢想係冇意思，真係一個夢嚟㗎啦。夢想係夢，係想出嚟嘅，醒咗之後就乜都冇㗎啦。只有將佢變成目標，先有機會成真。唐吉訶德佢夢想去做一個騎士，但係佢冇將佢變做目標。變做目標嘅原因其實只不過係想睇下佢嘅可行性，同埋設定相應嘅行動咯。佢冇做到呢啲嘢，所以咪失敗咯，俾人話佢癲佬咯。嗰個時代仲邊有騎士嘅啫？我都係夢想，不過已經變咗目標啦。我唔會再叫佢做夢想，佢係我嘅目標啊！我想做心理學家，心理學 study of minds 嚟㗎，了解人哋諗乜。了解點解佢會做呢啲嘢，有呢啲行為，咁唔係好得意咩？好特別，好有趣。啲人成日都話，我哋根本唔了解自己係點，我哋自己究竟係點樣，心入邊諗緊啲咩都唔知。咁我咪想學下咯，心理學啊嘛，了解下自己，了解下人哋，唔係幾好咩？唔好講翻唐吉訶德先。唐吉訶德啊，佢更加係一個瘋狂嘅人啊！佢夢想做騎士就披住個盔甲，拎住支矛走去衝鋒車喎，唔係戰場嗰啲衝鋒車，係一座嗰啲大嘅風車，咁梗係達到佢半死啦。之後佢又將啲羊群當係軍隊，逐隻走去吉。嗰次真係俾牧羊人鬧死，仲俾人圍打添喎！我都有做過瘋狂嘅嘢啊，不過一定點都比唔上佢。或者我呢樣都唔算係瘋狂，喺人哋眼中我唔係瘋狂，但係喺我自己嘅限度，喺我自己嘅諗法入邊，我已經覺得好瘋狂。有一日放學咧，我跟住啲同學咧一齊去聽一個 concert。嗰次我係跟住一個 fans club 去嘅，咁入到去會場好乖咁，好似依家咁坐喺度等開始啦，等開 show 啦。隔離咧係華仔啲 friends 喎，佢哋嘅人數係我哋3倍。隔離人哋細細聲一齊好齊咁樣嗌華仔，都大聲過我哋呢邊嗰啲人筋疲力竭咁嗌 Red Loon。嗰次我係跟 Red Loon 嗰啲 fans club 去啦，咁但係我真係下晝都未知道究竟嗰個係乜嘢組合，原來係組合嚟嘅。咁跟住 OK， 嗰個會長就叫我哋一齊起身啦。有少少即係陪下佢玩啦。咁佢就遞個牌俾我，就一齊喺度嗌 Red Loon。咁我唔係一個易嗨得起嘅人嚟嘅，咁混睇下啲人唱下歌都幾好啊，幾好玩。咁我就陪下佢哋癲都冇所謂啦。咁於是咁樣個 concert 就完咗啦。但係最瘋狂嘅一件事我居然咧陪我個 friend 走去門口等嗰對 Red Loon 出嚟喎。人哋收工都要執嘢，我哋等咗勁耐。嗰個會場啊，又偏僻喎，得 shuttle bus 啊、的士啊，或者唔知乜嘢車咧先入到去。咁我居然陪我個 friend 等到 shuttle bus 都 miss 埋咯。好慘啊！咁好啦，瘋狂下啦，我哋一齊等，就望到夜深咁樣。於是OK，咁終於等到佢出嚟啦。但係居然我諗翻起依家佢哋幾個個樣係點樣，我都冇印象啦。諗翻起真係黐線瘋狂啊！我知道我未來嘅人生應該仲有一段路，唔會突然間
喺呢個台度笪低死咗嘅。但係我希望我自己唔會再做呢啲瘋狂嘅事，可以能夠一直向住我嘅目標心理學家去進發啦。嘈啊！叫做利用。犀唔犀利啊？冇變身武器嚟㗎。我識得利用佢變身為美少女戰士。Yo！ 我識得利用我細佬。好記得細個，我好中意同我細佬打交，即使依家都係㗎喎，真係同佢由床上打到地下，冇一度係唔打㗎。我最中意扮美少女戰士。其實咧，你唔好淨係睇佢變身棍咧，咁細把，其實佢好有用㗎。我可以變淑女啦，我靚唔靚啊？我一喺，可以飛，真係好好玩㗎。
㗎，扮美少女戰士。不過咧，我成日以為我自己係最聰明，點知有個人要同我鬥啊！有一日我睇電視，個西人個名啊叫唐吉柯德。我見到唔使啊，點解會有呢個衰人喺度㗎？喺度扮我，我扮正義，我又扮正義。咦，根本，佢唔係材料嚟嘅。我覺得佢正義咯喎，去邊度識啊？喺呢度？喺嗰度？定喺後面啊？佢都唔知。我就唔同啦，我識得利用我細路。我會用食物去誘惑佢，咁當然㗎，我做美少女戰士去做怪獸啦，東一腳西一腳，抱着頭隨後，10秒便出手，好熟喎大家都，我好中意咁樣同佢玩嘅。自從呢個唐吉柯德出現咗之後，我就成日同我媽咪發脾氣。媽咪又嚟叫我食飯，各。阿女阿仔食飯啊！咁佢見到我仲扮緊美少女戰士，我就會鬧：衰女，你打完未啊？打咁耐，打到幾時啊你？想死啊你？快啲出嚟食飯啦！咁我就話：媽咪啊，俾多1分鐘我啦，打得少咁多，我就嚟打贏佢噶啦，揸腳噶咋！起埋呢腳咧，我就殺咗佢㗎。咁成日係咁樣哎呀我媽咪。到依家咯，我都仲係發緊啲咁嘅夢。佢覺得好醒啊，真係。唐吉柯德真啊，都係咁樣嘅啫。不過佢當自己超人咁樣衝鋒車咯喎。其實佢都係扮打下怪獸咁樣咯，過關咁樣咯。不過都係我勁啲。我有個夢想，就係想成為小朋友心目中嘅偶像。呢層我都冇同我細佬講。我好想咧，所有小朋友都當我係偶像啊！美少女喎，邊個唔想啊？真係人靚聲甜，個樣又靚，仲有個靚仔男朋友添，係人都想啊，係咪？所以咧，個個人都話我傻，個個話我白痴啊！我唔中意啊！我唔中意佢哋咁樣話我啊！所以其實你想做咩咪做咩咯，根本都唔使理人嘅，至緊要你肯去做。媽咪，我去食飯啦！Tango on the street, that's lesbian redemption, whining out, shining witch has caught my eye, and holding it so mesmerizing, so hypnotizing. I am captivated, I am dedicated, I am selfish, I am wrong, I am right, I swear I'm right, where I knew it all along. Like a diamond in your ring, cuts an error, your intentions oversized, overwhelmed, shining witch has got my eye, remembering me so isolated, so motivated. I'm certain now that I am dedicated.
shift, trace the moment for forever. Defenses paper thin, 'cause one touch and now the end. Deep down the heavens lit against the current. So let me slip away. So let me slip away. So let me slip away. So let me slip against the current. So let me slip awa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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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Vindicated, I am selfish, I am wrong, I am right, I swear I'm right. There I knew it all along, and I am wrong. I am cleaning up so well. I am seeing all the things you saw yourself. I know the tangle on the string, priceless beneath redemption. 細個想做老師，而家想做 fashion designer。去日本旅行，入大學去 dance 讀晒 com， 去 LA NYC。No no， 出國讀書，去一個冇人冇車，只有大自然嘅地方，有山有水，超級舒服，賺到勁多 money。買晒所有 Nike 嘅衫褲鞋襪。細個想做老師，而家想出一本書。以色列旅行，讀大學攞 first on， 去英國讀 master UCL。No no， 結婚生仔，做一個愛人愛神，超級虔誠嘅女人，有車有樓，超級豪華，揸住勁多物業，買晒所有嘅嘢俾 B 仔 B 女。隨便亂舞，你的腳步，想探下也跟不到，在被你傷和被逼上看你之間，你將我逐為了詮釋，有片刻和平，讓我學習陪你祝福，但這舞曲隨着傷口入了血管，讓我喪失平衡動作，盼望能被愛得到救贖，准我隨時來收身體分頭行自覺力傻碎漸調情慾縱若平流曲，徘徊在長路已識到，再共誰熱吻等於報復，只怕我在路中有霧，不停迷路繼續轉血液，在原地發現我的心過度疲累，人還未老。我覺得唐吉訶德係一個癲佬，因為咧，如果喺香港你見到一個人話啊有風車係一個巨人，或者將一間好破爛嘅旅館咧，你當係一間好豪華嘅城堡，咁呢個人，我覺得你實會打電話去叫青山去拉佢翻去。但係其實我覺得做一個唐吉訶德係好難，而我亦都冇咁嘅自信。因為由細到大，其實我冇咩夢想，我嘅夢想成日都會變。有時候我可能想做太空人，
有時候我想做消防員，有時候我想做醫生。但係我對呢啲夢想其實好快就破滅，我淨係得3分鐘熱度啦。因為我覺得總有更加好嘅嘢適合我，所以由細到大，我嘅夢想係冇嘅。但係直到中學，我開始見識多咗。我接觸到好多新嘅事物。有一日喺我睇新聞嘅時候，我聽到88半執笠，我心諗一間咁大嘅企業可以喺咁快時間倒閉。但係喺好多時候，喺幾年前一間寂寂無名嘅公司又突然間變成一個跨國企業，我覺得商業係好奇妙。我覺得好難理解，而且我覺得如果我可以做一個老闆，將一間好細嘅企業變成一間好大嘅公司，我會覺得好自豪、好欣慰。我希望你哋可能喺10年或者20年之後有一間我做嘅公司，你哋會知道。但係其實好難對我嚟講，因為我屋企由細到大其實對我規管好嚴格啦。因為我有3個哥哥，我一個阿哥咧就係非常之出色嘅。對我嚟講，佢係一個好難攀越嘅高山。每次我可能有啲好嘅成績，但係其實我父母會將我同佢比較。可能我攞到第一，攞到第二，我可能覺得好開心，係好難得嘅事。但係佢話：你阿哥做到，你做到好正常啦。其實我心諗點解你哋總要將我同最好嘅比較咧？有時候點解你唔將我同最差比較？你同我講你唔係最差，其實已經好夠啦。但係好難，因為真係一座好難攀越高山。佢哋永遠在意嘅，即係我夠唔夠阿哥咁好。所以佢哋幫我鋪喺一條路。佢同我講：你應該做藥劑師，好簡單，得一個理由，夠穩定。佢哋嘅期望可能就係話：你唔會餓死啊，你一個穩定嘅職業就夠啦。所以我就聽從佢哋嘅吩咐啦，揀理科讀。但係我真係唔中意，我真係唔中意讀理科。咁喺會考嘅時候，我啱啱好彩可以合格啦。但係去到高考嘅時候咧，我真係失敗嘅，因為我覺得真係唔係我想讀嘅嘢。因為我真正想做嘅真係去創辦一間公司，而唔係讀嗰啲咩 free camp 我完全唔會用，我完全唔會想識佢係咩嘢。但係當我失敗咗嘅時候，其實我內心有一啲喜悅。我同自己講：終於唔使做藥劑師啦，自己都唔夠料做，就唔使去做藥劑師啦。但係唔係，佢幫我揀另一條路。你唔做藥劑師啊？讀護士學校咯，都係一樣啫。有一份穩定嘅職業啊，穩定嘅職業就夠啦，適合你㗎啦。咁我同佢講，我真係好想讀商科，好想讀商科。即係同我講話，你即係好似你阿哥咁，出到嚟有一份穩定嘅職業就夠㗎啦。嗱，你睇下而家幾好，哇，做銀行嘅副經理喎，哇，幾好啊，幾穩定啊！其實你哋冇佢咁好，咁你去做護士咯，都有一份穩定嘅職業啊，對你嚟講夠㗎啦。我心諗，雖然我已經係我已經高考好差成績，但係我有機會可以讀我想讀嘅嘢，點解你唔俾機會我讀咧？咁我終於同佢第一次講出我啦，我同佢講話：夠啦！真係夠啦！就係有一次我想讀嘅嘢，我希望你俾一次機會我，你唔好走同人比較啊！俾一次機會我做我想做嘅嘢，得唔得啊？跟住我哋靜咗好耐，真係好耐，因為佢哋冇諗過我會講啲咁嘅嘢。跟住我父母真係俾一次機會我啦，
俾我讀副學士，而我亦都因為佢有興趣啦，我好勤力去讀，而家都升上大學學位。但係我發覺其實我距離我嘅夢想可能越嚟越遠，因為當我升咗大學之後，我發覺原來有好多成功嘅企業背後有更加多係失敗者。究竟我會唔會成為失敗嗰一個？究竟我如果聽我父母講，其實會唔會係更加好咧？我會唔會做錯咗？我希望我有唐吉柯德嘅勇氣，可以追尋我嘅夢想。唐吉柯德。佢哋話唐吉柯德係個精神病患，佢有妄想症、思覺失調。我都識得一個唐吉柯德。好耐冇記得起佢，耐到我都唔記得曾經識過啲咁嘅人。佢同書裏面嗰個唐吉柯德一樣，好認真、好投入咁做每一樣嘢。做啲咩呢？畫畫。佢好中意畫畫，一有時間就拎起支筆喺度畫。都冇人見到畫啲咩。媽媽唔喺屋企嘅時候，佢最中意就係抄垃圾桶。
後來佢中意咗跳舞。喺電視機面前，火車站、巴士站，上緊堂嘅時候，佢都忍唔住喐身喐勢。佢唔係要跳舞俾人睇喎，佢就係覺得咁樣好開心。佢唔需要音樂，因為自自然然就會聽到嗰啲聲音，嗰啲人哋聽唔到嘅聲音。喺火車裏面，啲人講嘢，有啲大聲，有啲細聲，有電話聲，突然間有 BB 喊，仲有個火車一路運行嘅時候，引擎嘅聲音，仲有嗰啲好寧靜嘅音樂，嗰啲雲喺度飄，嗰啲樹葉閃下閃下，仲有風。佢好想自己成為呢一種音樂嘅一部分。後嚟，佢媽媽帶佢跳舞班，嗰啲小朋友全部都着住粉紅色嘅跳舞衣，得佢一個唔係。1 2 3 2 2 3 3 2 3，嗰啲小朋友好努力咁伸展佢哋身體，好想跟到嗰啲拍子。4 2 3 5 2 3 6 2 3，最後面嗰個小朋友佢跟唔到，阿 Sir 叫停佢，同佢講：你做錯咗，你冇聽拍子㗎。7 8 9 9 8 9 10 8 9，嗰啲小朋友搞到成頭大汗，佢哋跟唔到，佢哋好努力。究竟佢哋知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究竟佢哋冇聽到其他聲音？落堂嘅時候，嗰個阿 Sir 走過嚟問佢：小朋友，你中唔中意跳舞啊？佢望住個阿 Sir，唔敢出聲。過咗好耐，佢先敢點頭。咁你跳俾我睇啊！佢望住呢個阿 Sir。前所未有咁緊張，唔鍾意俾呢個人望住佢，辛苦。佢喺度跳，我癲咗咁跳，停啊！嗰個阿 Sir 叫停咗佢。佢同佢講：小朋友，只有癲佬先會咁跳舞㗎，唔緊要，你慢慢就會學識。呢堂係佢最後一堂跳舞班。跟住，佢變成咗一個大人，同你同我一樣，普普通通，唔會做多餘嘅嘢，
唔會講多餘嘅説話。佢冇再跳舞，亦都唔察覺佢已經進入咗呢個世界為佢編排嘅舞步。有一日，佢個仔同佢講：媽媽，你覺得唐吉訶德係一個點嘅人？佢停咗喺度，突然間，佢覺得唐吉訶德係一個好聰明嘅人，因為只有癲嘅人先可以真正擁有自由，只有癲嘅人先可以用佢自己嘅方式擁抱自己嘅夢想。但係冇咁同自己嘅仔講。佢同所有父母同埋嗰個舞蹈老師一樣，用同樣嘅答案去敷衍佢嘅小朋友。佢同佢講：唐吉訶德，佢咪就係一個不切實際嘅傻佬咯。
笑佢係傻嘅、癲嘅。但係啱啱我哋就認識咗台上咁多位21世紀嘅唐吉訶德，佢哋係夢想嘅化身。唔理你話佢傻定係癲，佢哋都已經堅持咗1個月，行出咗第一步。喺呢度請我哋再熱烈嘅掌聲，多謝我哋咁多位表演嘅同學同埋導師。首先有請劇場工作坊嘅導師陳志華先生。跟住係我哋形體工作坊嘅導師楊春光先生 ，Danny。咁就係音樂工作坊嘅導師龔志成先生，阿龔。今晚嘅燈光同埋錄影都係有賴我哋一班錄影像創作工作坊嘅導師同埋學員，請大家俾啲掌聲俾負責錄影嘅小寶同埋負責燈光嘅歐莎。請學員同埋導師都上台前啦。你哋手上面嘅長項、出邊嘅 display panel 同埋件 T 恤係咪好靚呢？其實係由一班青少年之友嘅義工勞心勞力合作得成嘅成果嚟㗎。我哋俾啲掌聲佢哋啊！而家請一班義工上台。梗係唔少得藝術節製作經理廖卓良先生、舞台監督 Ken Kwan 以及執行舞台監督 Maggie。其實今晚嘅活動可以順利舉行咧，多得 Artistry 提供場地嘅，喺呢度衷心感謝有關嘅單位。仲要多謝主辦機構青少年之友計劃，同埋一直支持青少年之友計劃嘅尤德爵士紀念基金。聽咗咁多，大家係咪好想成為佢哋嘅其中一份子呢？下年度嘅 Young Friends 已經開始招收會員啦。加入咗 Young Friend 之後，除咗可以會員價啦，參加我哋活動啦，咁然之後仲喺來年仲有機會欣賞到藝術節精彩嘅演出喎，而且即場報名呢，大家仲會有禮物攞翻屋企㗎，而家係咪心喐喐呢？係啊，咁點樣先可以成為 Young Fans 嘅會員㗎？好簡單，大家填咗場刊入邊嘅報名表，跟住交俾我哋 counter 嘅工作人員，就可以成為我哋一份子啦。記住入會嘅時候咧，你必須要係25歲或者以下嘅本地全日制中學或者大專學生。咁會費方面咧，中學生就係60蚊，而大專學生咧就係80蚊嘅。所以喺散場嘅時候咧，記住填 form 入會攞禮物。如果大家想知道我哋 Young Friends 有咩最新活動咧，記住上我哋青少年之友嘅網站啦。我哋嘅網址係 www.yfs.artsfestival.org。咁我哋喺呢度咧，我哋要多謝我哋今次嘅活動統籌啦 ，Jazz 同埋 Shelly 嘅。最後我哋要多謝香港藝術節行政總監何家坤女士 Tita。有請咁多位在場影相。好多謝今日嚟嘅觀眾啦。其實我哋呢班人仲有
好多人喺後面未嚟嘅，咁其實可能多過你哋分分鐘今日呢度嘅人。咁其實佢哋都花咗我想講就係人生有幾多個暑假，咁咧每年暑假咧都係一班young friends 係將佢嘅暑假係奉獻咗俾我哋，去感受一下舞台。咁可能佢哋有好多進步嘅空間，可能佢哋第日唔係演員，亦都唔係去從事表演行業，但係好肯定嘅就係佢哋肯定係觀眾，佢會中意睇演出同埋中意表演藝術呢樣嘢，或者係台前幕後都可以。咁多謝你哋俾個機會佢哋喺度演出做俾你哋睇，咁亦都多謝我後面咁多嘅同學仔將個暑假交咗俾我哋，希望你哋都會 enjoy 開心。咁我哋希望下次啱 dance 活動再同大家見面啦。一定要支持下佢哋，支持我哋。咁我哋影張大合照先啊，志偉。前面嘅要踎低啦。好，預備好好，預備1、2、3。咁都可以花少少時間啦。出面嘅panel 上面咧都係啲同學嘅上堂社嘅相啦。咁都係多謝志偉幫我哋影啦。咁成個設計咧都係同學仔係呢2日咧係花咗好多時間，即係之前已經傾咗好耐點樣去設計啊。出面嗰啲公仔係佢哋畫啦，花咗成個禮拜6喺我哋公司嗰度黐嗰啲棉花嗰啲雲啦。仲有就係如果你哋有帶 T-shirt 嘅話咧。或者身上嗰件衫你覺得 OK， 你可以攞出去俾我哋印嘅。咁可以聽日晏晝嚟攞翻啦，或者晏少少即刻俾個風筒嚟吹吹都得嘅。咁仲有喎，出面有2個 standees 俾你哋影相，一個係唐吉柯德剛嗰啲搞到一隻係馬啦咁樣。咁希望聽日仲有一場晏晝，不過就攞飛就攞晒嘅。不過如果你有興趣再嚟睇嘅話咧，你都可以聽日再過嚟係3點鐘，都係喺翻呢度，咁就冇㗎啦。咁之後嘅想留意我哋多啲資料咧，就可以填翻可以有資格成為會員嘅就快啲做會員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可以即係上我哋嘅網頁繼續支持我哋啲活動。多謝晒，多謝各位同學。